冇乜感情啊，咁你冇嘅喎，即係我點解我話我記得我唔係記得我妹出世，我係記得嗰餐蝦喎，嗰餐蝦係第一餐蝦係好好食嘅。如果唔係餐蝦，我未必記得我妹出世喎。呢個係事實嚟喎，呢個係。開始啦，我係Justin，我係思思。今日係第二次講香港歷史，即係佢使關事有啲咩經驗啊？咁我想問下先，香港個香，我聽人哋講咧，係嗰個你去拜人嘅時候，你會燒一粒嘢，嗰個係咪都係香？香港個香，你知唔知係點嚟啊？好多種講法嘅，咁香港咪我諗因為以前係一個好細嘅漁村啦，好細嘅漁港咁樣，咁就香港個講法咧，港就本身係一個港口啦，即係港口嘅意思，即係英文叫 harbour。咁啊，鄉嘅意思咧，即係以前嚟講咧就據聞啦，不過我諗呢個可能要揾啲人考究。不過好多人嘅一貫嘅講法，就係香港曾經有一啲地方咧，就係我哋專做咧，就係一啲拜祭先人嘅一啲嘅香燭。咁咧所以做嘅時候咧，通常都會係即係做咗啲香燭啊出嚟。咁呢個香字咧就係同燒香嗰有關係。香咧就一支支嘅，咁啊我哋一支兩支三支，通常如果拜祭先人嘅時候咧，就代表住天地人，我哋要三支香嘅，咁就三支香係啦，就唔係亦都唔係叫三條或者三個，咁我哋叫三支香，係啦，因為佢係直條嘅，就好似筷子咁長嘅。咁我哋譬如話拜嘅時候咧，咁通常我哋會三鞠躬啦，揸住三支香嘅時候咧，就係啦，一拜天，二拜地，三拜人咁嘅樣嘅。咁香港個香咧就嗰個原因就係來自咁嘅樣，咁我叫香港。呢個香字到最尾喺白話又寫香港咧都有啲變化嘅。嗱頭先我講啦，香係香燭嘅香啦，咁上次我哋講咧就倒夜香，咁係基本上因為我哋處理嗰啲人嘅一啲排泄物咧，咁通常係一定係惡臭噶啦。咁我哋將佢咧係將佢比喻為一個即係一個倒裝詞，咁我哋叫做夜香。咁其實喺白話啦，即係粵語裏面咧都好多呢啲嘅。譬如話我哋話絲瓜，我哋唔想話絲字同個書字咧，好似個音好似嘅，咁所以我哋叫咧就係勝瓜。咁勝嘅意思即係勝利個勝。咁其實就即係通常我有啲嘢咧，將佢即係倒裝咗意思咧，即係俾人嗰度接受啲嘅，講得比較婉轉一啲嘅，我哋叫做，所以話叫做倒夜香咧，就婉轉一啲。我哋就如果你當然你知道嗰個來源咧，就係我哋會知道咧嗰個香字咧係一種嘅啱啱調翻轉嘅方法去諗，咁所以咧就係一啲惡臭嚟嘅，其實就根本係。咁婉轉係點寫？婉轉通常咧呢個係婉約個婉啦，我哋叫做婉轉。即係話咧，係將佢咧係講翻少少曲，即係我哋話咧説，我哋唔講直，我哋唔講直，我哋就變成一個曲筆。咁呢種係即係我諗英文都有嘅一種曲筆，即係直曲。我哋唔講直，我哋講曲，即係相反嚟講嘅。咁婉轉嘅意思就係將佢變翻成一個我哋日常我哋會接受到嘅詞語嚇。係婉轉。係直曲，係啦。直曲。一個直一個曲，曲啊即係彎咁解咯嚇。咁如果講翻個香字咧，咁好多事啦，當然啦到最尾嗱倒夜香啦，咁亦都有一啲嘅變化咧，就叫做夜來香。頭先嗰個香燭係咪咁樣寫？唔係個燭字錯咗。係。燭係火燭個燭，或者係蠟燭個燭。蠟燭個燭。又有心還識別啦，蠟燭個蠟字啦，蠟字呢個蠟啦，即係好似嗰首唐詩咁講啦。好啊，好。嚇。唔好意思啊。唔緊要嚇。冇咁跟住咧夜來香啦，我哋頭先講翻開夜來香，本來係形容咧就係花嘅香味，有時如果係夜晚黑嘅時候咧，就係聞到啲花香咧，夜來香即係俾一個人咧係未瞓着啊，成日突然間
啲風啊一吹過嚟嘅時候咧，係帶風之中咧帶有一啲香味。咁我哋夜來香，咁啊好有一種咧雅意啊，所謂文雅意嘅意思，優雅嘅雅字係有啲雅意嘅。咁當然啦，喺而家譬如話，如果你嗰個講法咧，就係話我哋亦都夜來香咧，其實亦都係調翻轉咧，就係話因為同倒夜香有關係㗎。如果突然間咧，我哋話夜來香咧，夜晚黑你聞到一啲惡臭咧，你係知道出邊有人係送緊呢啲嘢走或者咩，咁我哋叫夜來香咧。啱啱將呢個咧就係直接有一種嘅婉轉或者係直曲嘅嗰個寫法啦。就係你如果突然間聞到啲咁嘅嘢啦，啊呢種係夜來香，我就知道出邊做緊乜嘢啦。咁我哋兩種都有花味，冇花味，一定冇花味，因為今日係婉轉嚟講，你聞到啲嘢，我哋又唔想話啊夜來臭啊嘛，咁我哋咪叫夜來香咯。咁本來係好嘅，夜來香我意思係本來好嘅，但係如果喺香港城市生活開，尤其係上個世紀嗰陣時未有嗰啲抽水馬桶啊嗰啲嚇，咁你突然間你傳咗呢啲啊，真係好啦，有夜來香，咁某一種嘅咧係一種嘅曲筆咯，就係話或者係婉轉嘅講法啦。我嘅意思係呢個香字都係咁樣用啦。曲筆係咪呢個筆？係冇錯，曲筆嘅意思即係當你寫文章嘅時候，你唔想直寫，你就於是咧係婉轉啲咁啊寫向另一個方向，咁叫曲筆，係啦，就係咁解啦。幾好啊！嚇，好啦，咁我哋講翻嚟洗關事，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姊妹？姊妹嘅，你有幾多個？咁佢哋洗關事係咪都係嗰啲同你差唔多定係？唔係差唔多㗎啦。嗱我同我家姐就爭4歲啦。係。咁我同我妹咧就爭5歲。咁一個4歲，一個5歲啦。咁所以當我出世嘅時候咧，我諗咧我家姐已經係一個即係一個幼童㗎啦，即係一個好大嘅幼童，即係幼童係童子嘅童啊，童意思係童年啦嚇。咁係即係話佢比我哋一定成熟㗎啦。咁同埋因為我喺心目中我好耐先至有嗰個家姐嘅感覺。我第一定係對媽媽有嗰個感覺，嗰個感覺意思係來自即係身體嘅温暖啊，即係譬如話佢孭住我啊，佢抱住我啊。咁但係咧即係我第一我認識咧應該係認識呢個我媽媽啦。咁啊跟住我爸爸啦。咁我係好遲先至係記到我有個家姐嘅，而家姐嗰陣時嘅感覺對我唔係咁好，因為係好大聲鬧啊，或者係打啊，直情係打嘅。係我家姐打過我，但係我諗我阿媽我阿爸都冇正式咁打過我嘅。所以你家姐先打你，其他人可以係咁講，唔係有其他人。咁我真係我記得佢係打嘅，係真係即係伸隻手出嚟，然之後用藤條啊，然之後啲叫間尺啊，有啲間尺我哋細路仔冇冇咩得啲間尺，間尺係啲竹做一把尺，一種ruler 用一啲竹做嘅，通常係咁啊，通常話伸手板出嚟，咁咪好乖咁啊，伸手板出嚟，咁咪一打落嚟好痛啊嘛，嗰下都有嘅係。咁有呢種感覺，但係嗰陣時已經係大咗啲㗎啦。咁但係好遲先至即係知道個家姐啦，或者叫家姐啦。咁亦都我哋唔會直接叫家姐嘅。我都冇乜印象點樣叫啊。當時冇人點樣叫我哋點，或者係教我哋點叫即係姐姐妹妹啊嗰啲冇嘅。咁啊，會唔會就咁講你？可能係多數係你啊，或者係即係好遲先知道咧。因為你細路仔你乜都唔知嘛，你唔知嗰個叫你家姐，你唔知你明唔明白？因為冇人教你話呢個係一齊你出世㗎，出世先啊，出世後啊，咁嗰啲冇啊。我嘅心目中佢有人打我，咁啊好惡咁打我鬧我，咁我覺得好似係外人嚟㗎。我對個細路仔嘅時候係冇好感㗎喎。即係咁嘅樣喎，真係咁啊！一個人兇神惡煞咁啊鬧你打你，咁啊都唔知係咩人嘅喎。咁當然我首先我講翻我嘅年齡，我對於我媽媽嘅認識咁啊來自一種嘅身體嘅温暖。咁啊爸爸咧就好多時都即係喺隔離咁啊，但係佢又唔係真係湊我，但係你都見到有個形象有個形體喺度。湊意思即係即係話係 take care of 叫湊啊。所以我哋成日有一個講話嘅由細湊到你大。
由細湊到你大，即係你細嘅時候咧就湊仔個湊啊，應該係呢個寫法係剔手邊啦，做個伴奏個奏咯。呢個伴奏個奏字湊呢個可以，如果係字面嚟講可以講打嘅係，但係我估係我呢個湊咧，即係 take care of 咁嘅樣啊。咁所以你話對佢感覺係點嘅樣咧？咁如果你講我亦都唔介意講，因為幾廿年人啦，幾廿歲人啦，咁我到而家我對我家姐都仍然係一種嘅尊敬啦。咁因為佢都做得好多佢作為姐姐嘅一種責任喺年紀大啲嘅時候，但係就嗱呢個第一樣啦嚇。但係對個妹嚟講咧，就可能會好少少，因為第一就我同佢爭5歲啦，咁同埋咧有一個好好嘅經驗，即係有一次咧，我只係能夠話係隱約覺得嘅咋，即係我唔知即係點樣。當然啦，我隱約覺得嘅啫，一陣間你就知道點解㗎啦嚇。咁因為嗰陣時咧，我諗如果你用翻而家嘅歲數嚟講咧，嗰陣時我5歲我都未開始讀書嘅，即係如果你話譬如我妹出世係我5年之後應該我啱調翻轉，唔好意思啊，唔知使唔使錄過，因為點啦？其實我家姐大我4歲，我大過我妹5歲，我係咪咁講啊？我調翻轉應該係算啦，差唔多。係啊，差唔多。其實就係我家姐大我5歲，我大過我妹4歲，應該係啦。唔好意思啊。咁如果你可以轉就轉翻，或者如果唔係就可以錄過啦嚇。咁學話真係4歲5歲差唔多啦。但係我隱約記得咧，就係喺4歲嗰陣時咧，當然啦，我唔知嗰陣時叫做4歲，因為有一段時間啊，可能嗰一段時間係幾日啦，咁啊或者係1、2日啦，我唔知。突然間冇覺得阿媽喺度附近嘅，阿媽唔喺附近嘅，咁啊淨係得阿爸。咁即係呢種感覺咧，就好似即係可能我會嗰陣時係大個啲㗎啦。咁唔知點解，我亦都唔知咩叫失蹤，或者唔知咩叫嗰個你隱約覺得就好似少咗個人，屋企少咗個人，就阿媽唔喺度瞓覺咁嘅樣之類。咁然之後咧就係過咗一段時間，可能係叫做第2日啊咁之類咧。嗰陣時我乜都唔識噶嘛，咁咧我阿爸即係我老豆啦，咁佢就係喺晏晝，我最記得係晏晝啊。咁咧就係煮咗一餐飯。咁啊，我第一次咧係食一啲，後來我知道咧嗰啲叫蝦，白灼蝦啦，即係將啲蝦係好好食嘅，即係細路仔你知道啦，我哋乜嘢冇得食噶嘛。哇！覺得第一兩隻，即係我唔記得我食咗幾多隻或者之類咧，係好好食一樣嘢嚟嘅。點解咁鬼好食嘅？有啲原來有啲真係你知道嗰種叫味道鮮味啊咁嗰啲嘢，你唔識形容，但係你知道好食，即係嗰個咁諗法咗。後來我先知嗰種叫做蝦，後來我先知道咧呢啲叫鮮或者新鮮。咁食完嗰餐晏晝咧，應該係咁啊，同我去咧就係同我哋嘅，因為嗰陣時我感覺到我家姐喺度嘅，同我哋咧就一齊上去咧就係附近，其實嗰個附近咧嗰個地址嗰個地址我當然我唔知咧，但係個位置咧我諗我真係絕對有信心，我指得出係大概邊等大廈或者嗰等大廈嘅舊居，即係正如好似我上次講出，我記得嗰條街名，我記得佢樓上嗰啲人喺度打麻雀，跟住食煙啊咁，我好記得嘅。咁啊呢個如果你要講翻咧，一陣間我事後亦都講啦，但我只係一樣係咁講啦，我講我嘅感覺。然之後咧就講翻佢發生咗啲咩事啦咁樣，咁就上咗去，其實係2樓嚟嘅，大概係2樓。咁咧就係見翻媽媽，咁啊見咗隔離有個細路仔，咁啊跟住咧我老豆講咧嗱呢個係你阿妹啊嗱，呢個係你阿妹啊嗱，咁啊原來咧就嗰幾日我話我唔見咗我阿媽咧，佢就係可能去嗰個地方，因為嗰陣時唔係醫院嘅，你可以去醫院。可以去一啲咧，就俗稱我哋叫流產所嘅地方，嗰個叫流產所啦，就係流產所，只係咧幫你咧就係嗰啲接生啊嗰啲啦，一啲地方嚟嘅。因為香港嗰陣時嘅醫療啊唔係咁即係足夠嘅，咁總言之咧呢啲地方咧係喺當時咧係好普遍嘅。總言之咧就地下通常咧就係做一啲鋪頭啊咁啲，然之後上2樓一啲或者叫閣樓咧。就做一啲咧，就係其他啲嘅服務，類似係一啲嘅流產所。咁佢裏面有啲叫接生室。咁可能係有1、2個咧係護士正式去處理，冇醫生嘅。因為嗰陣時嚟講，
即係如果你去醫院啊，或者你去嗰啲咩出世嘅地方咧，我諗係幾麻煩，因為醫院就好遠啦。第二嚟講咧，就唔係個個人都俾得起錢嘅。咁多唔多人死啊？梗係多啦，當時真係多啊！我後來先知啦，當然就嗰陣時嘅出生率咧，夭折率好高嘅，夭折率好高嘅，夭折係咪鬼？神呢個夭字係同個神鬼有關，唔係一定就係鬼嘅。咁所以女字邊咪叫妖咯，女字邊係妖。咁係咩意思啊？夭折咪夭折死亡咯。即係變成鬼？唔係一定鬼，夭折即係死咗咁解啊嘛，夭折率啊，即係就算我哋表示講嗰啲細路仔嚇死亡率嚇死亡率咧夭折率呢個率係啦。咁介紹話唔係介紹就話嗱，呢個 BB 就係你個妹啦。我好記得呢個係老豆講嘅。咁跟住咧就係可能過多一兩日咧，咁阿媽媽就同埋個阿妹咧翻嚟屋企咯。咁即係屋企係多個人咯。咁總共係五個人啦。咁你嗰時有咩感情啊？冇乜感情啊！咁你冇嘅喎，即係我點解我記得我唔係記得我妹出世，我係記得嗰餐蝦喎。嗰餐蝦係第一餐蝦係好好食嘅。如果唔係餐蝦，我未必記得我妹出世喎。呢個係事實嚟嘅，呢個係都可以明白，因為咧我都記得我細路嘅，我可能最初嗰個記憶都係同我細路出世有關。因為有一次我媽咪爹哋就揾我同我講其實咧 Jasmine 你會有個細佬啊，你開唔開心啊？咁我就好唔開心，因為佢哋係我嘅父母，做乜生多咗個仔，咁就覺得好唔開心，係第一個記憶，都係同我自己嘅感情有關。咁你大過你細佬啊 David 幾多啊？2歲幾，係咪2歲幾應該係嘛？係2歲幾，都係爭2歲，或者爭2年。咁我唔加評價啦，因為開唔開心其實好就即時嗰個環境影響。我好中性㗎，我亦都唔知即係個妹會唔會又話會分咗父母喺外。根本我哋冇感受當時一種叫做父愛或者母愛，我哋好中性嗰陣時乜都冇㗎嘛。所以我成日講一樣嘢咧，我哋細嗰陣時乜都冇咧，所以咧就唔識比較，亦都唔知咩叫貧窮，咩叫做苦難啊咁啲嘢。咁有嘢食咪食咯，有覺瞓咪瞓咯。咁有人帶你去街咪去街咯。咁所以我當時我對家姐嘅感覺唔好，即係打，但係對個妹嘅感覺係中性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咁咯。苦難咧係咪呢個苦字？苦係苦瓜個苦。苦啊嘛，係苦難。難為個難或者難度個難。如果佢個名詞咧讀個難字，走難，我哋叫走難啦，即係好似日本仔嚟嘅時候，我哋走難，即係一啲難關，走難即係走啊，逃走啊，即係話係 migrate，即係 migrate from one place to the other，走難，要避開啲苦難，冇錯，走難啊，係啦。咁再講多少少啦，咁後來係要去到我諗係個妹2歲3歲識行，我先有印象。因為就算係佢嗰陣時，佢係做細路仔 BB，佢成日喺床嘅時候，我都冇感覺嘅。我係冇感覺嘅，對於妹嗰個嘅存在，家姐就有啦。又是即係佢不嬲都係影響大啲嘅。後來就咁到個妹係直接識行嘅時候咧，咁我先至對於有個妹嘅感覺咧，就係比較真實啲啦。同埋因為當時咧係養多一隻貓，我哋養過貓嘅。喺我妹出世之後咧，有隻貓嘅。係咪因為嗰陣時多啲錢可以養？唔係啊，係好多老鼠，好實用㗎。我哋好實用㗎，唔會邊度有多啲嘢。我哋養自己都唔夠。隻貓食啲嘢係我哋一啲 leftover 嚟㗎咋。算唔使餵佢啊？唔使㗎，因為佢自己揾嘢又好點都好啊！我亦都唔知，我哋唔理佢點㗎，因為一餐嘅冇時間餵佢2餐㗎。啲貓係要同我哋一日食晚餐，1餐就算數㗎啦。咁
咁啊可能俾大兜啲嘅嘢佢，我哋煮多少少飯。俾大兜啲嘢。因為貓係用個貓兜食嘢噶嘛，用一個兜嚟食嘢嘛。呢個兜嘅意思即係一個 pot 或者一個煲，係啦。咁啊，即係一個咁啊俾佢食，咁啊係即係我講翻開個妹咧，係直到佢即係識行嘅時候咧，我哋養多隻貓，咁啊先至有啲嘢咧係連埋一齊去諗。咁所以嘅諗法就亦都即係知道佢係阿妹啊，咁啊即係自己年紀後來先知咩叫年紀大過佢啊，咁樣諸如此類咯嚇。所以冇咩特別嘅感覺㗎喎，咁亦都冇話特別話要點樣照顧啊嗰啲諸如此類㗎，好少呢樣嘢㗎喎。咁仲就呢樣嘢啦嚇。不過如果講多一樣嘢咧，就即係講我家姐講我同我妹嘅嗰啲嘢咧，咁我唔能夠唔帶咧，就講翻起當時一啲我哋比較低下階層嗰啲人嘅一啲嘅風氣啦，或者做嘅嘢啦。嗱，因為咧朝頭早嘅時候咧，就阿爸咧或者我哋叫爸爸啦，就好早要出門口去做嘢噶，因為做啲搬運工人啊咁嗰啲嘢，好早嘅要，佢哋差唔多天光就要出門口啊。天光就係日出5、6點嘅，一定好早嘅。原因就係話，因為佢哋嗰陣時仲要搭嗰啲巴士啊，巴士又唔多噶嘛，啲班數，咁又唔係話好似即係而家你有咩火車、地鐵啊咁嗰啲可以周圍去，或者好準時。你要同人哋即係要鬥早噶嘛。咁啊媽媽咧就照顧咗我哋咧，咁然之後咧就先至咧係翻工。咁我阿媽後來咧就因為我妹出世之後咧。就佢唔能夠再打即係做嗰啲小販㗎啦。佢做嗰啲嘅紡織工嘅。紡織佢叫做打毛，即係將啲線咧棉線咧翹埋一啲粗啲嘅線，就跟住做成布先係做衫嘅。佢織咁啊，佢嘅嗰啲叫即係打織布或者打毛叫打毛。佢打毛係一種嘅描述方法，但係即係總言之咧係一種織布嘅一種方式，咁啊將啲棉線咧係翹成為一條粗啲嘅線啦，咁然之後我哋織布啊，到最尾做衫。咁嗱佢會出去做定係喺屋企做？出去做㗎。咁所以我講翻起上嚟嘅時候咧，屋企咧喺大概譬如話8點後嘅時候咧，得我家姐我同埋我細妹㗎咋。所以我就要講翻呢樣嘢啦，即係佢哋兩個都要先後出咗嘅時候咧，就出咗去做嘢。咁啊嗰陣時當然我亦都唔記得話叫有冇返學有冇讀書啊，嗰啲嘢冇嘅。咁我家姐就應該就孭住我妹嘅。咁我有冇俾我家姐孭過咧？即係孭嘅意思即係湊啊，因為我冇印象，我冇印象，但係我只有印象咧，當時我媽媽咧就孭過我，即係出去做小販嘅時候就，但係我冇乜印象我家姐有孭過我，但係我睇住或者我記得咧，我家姐係孭過我妹嘅，即係所謂湊嘅意思就係孭住佢，因為你好難。兩隻手成日抱住一個 BB 又好點都好咧，就然之後就係即係去做家務啊咁。當然啦，兩個成年人返咗工之後咧，咁屋企都冇咩好做嘅。咁你哋3個細佬仔會做啲乜嘢啊？都有啲嘢做㗎，咁我就點解我想講呢樣咧？就係咁咯嚇。咁就我家姐啦，咁啊孭住我個妹啦，咁然之後咧就有會出街啦。咁出街嘅時候咧，我記得我家姐係拖住我嘅，即係拖住嘅嚇，即係一拖住同埋孭住咁樣去街。出街買嘢㗎，有時買麵包食咯嗱。即係走咗之後咧點嘅樣啊？咁我哋阿媽嗰啲佢哋唔會話整咗早餐俾我哋食喎，冇㗎喎，邊度有早餐食啊？冇早餐食㗎喎，嗰陣時咪就係去出街買麵包咯。咁同埋咧就係晏晝嘅時候咧我有記憶當中咧就係咧會出街咧就係買叉燒。咁每一日咧大概咧我阿媽咧就俾5毫子50 cents。5毫子當時都一般啦，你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啊？俾你嘅參考價值咧就1毫子買到個麵包，買咗份報紙，買咗碗白粥油炸鬼。咁就買其他啲啦，即係有啲咩啦，嗰啲係用幾多 cents 㗎，都係1毫2毫，或者我哋5仙，我哋叫豆零，5仙叫豆零，5仙。唔係好明，5仙係咪呢個
sense 佢係譯音嚟嘅，呢個先啊，唔係唔係係譯音嚟嘅，係來自呢個字嘅啊，先哦，先人個先先人個先嚇。係佢即係用 20 cents 啊，20 cents 啊，嗰陣時只有5仙啦，即係一個叫斗零，我哋叫斗零，斗零斗零啊，即係類都似係斗零斗零嚇，斗零即係話你稅前咁解嘅係斗零，稅前之後你5仙已經分無可分啦，已經真係得最細嘅。嗯咁通常咧就買麵包啦，我哋買唔到其他包，買方包嘅都叫。嗰陣時咧就係毫半子，大概4塊啦，我記得。係方石個方方包就係啲 slide loaf，哦，佢一片面切噶嘛，啲人唔會買一 loaf 噶，都好係冇好少買到一 loaf 噶，好貴。方就係一片，係方就係四方個方咯，係四方方包咯，其實就係一個係咯，即係 slide 嘅。方包咁如果你15仙咧，即係咩大概買咗4片啦。咁通常就係我家姐食2片，我1片啦，我每1片啦，盡量係咁樣樣啦。咁就有時候會搽啲屋企有剩嗰啲煉奶啦，買煉奶即係 condensed milk，哦，好甜嘅，但係好好食㗎，轉就好好食㗎，即係你搽翻去夾，咁啊夾麵包你食嘅時候咧，嗰啲如果你搽得貪心啲，你搽多啲奶咧，啲奶咧就喺嗰個麵包邊流出嚟，咁啊條嘴一舐，好好味嘅，覺得好好味嘅，已經係啲煉奶，係咁樣㗎啦，咁啊早餐㗎啦。咁中午嘅時候咧，通常就咧就食隔夜飯啦，即係如果有隔夜飯就食隔夜飯啦。咁咧就去唔係好遠嘅地方，買3毫子叉燒，好貴㗎啦，3毫子叉燒。係咁睇住嗰個我哋叫做嗰個。即係嗰個斬料員啦，即係佢斬料啊嘛，佢要斬嗰個斬料，即係斬料嘅意思，即係食一啲外賣嘅嘢。斬料啊，斬頭斬係料係料理，斬料嘅意思咧就係斬燒臘我哋加餸，咁叫斬料。哦，咁我哋咧就冇乜其他買，咪買3毫子叉燒咯。咁嗰個人咧就通常咧就係戴頂嗰啲咩帽啦，嗰啲人唔係廚師帽，戴粒帽啊，咁啊有支筆夾住耳仔嘅，通常係，咁啊擔住口煙，咁然之後切叉燒俾你切嘅時候咧，佢又唔怕切手指啊，咁一路東張西望咁望下咁啊，咁一切到12嚿，跟住撥俾你啦。我仲記得我哋數噶嘛，我哋會數住噶嘛。咁嗰個人有幾多隻手指啊？有隻手指都係10隻，佢哋唔會切啦。但係我哋唔係理嗰啲手指嘅，我哋因為見佢只能夠話我啦，因為我當時係咁諗法，佢話好似冇數嘅，但係我次都數12嚿啊，但係佢好似咧就係好似若有若無咁樣做嘢喎。我哋成日咁諗啦，哇！你可唔可以切多嚿啊？變13嚿啊，或者14嚿咧？咁好唔好啊？咁樣點知佢次次都係切咗12嚿嘅，佢又唔會切少，又唔會切多，即係總言之，佢一切落嚟一整咗12嚿咧，整咗12嚿佢算一刀揦埋。咁啊12嚿擺喺張紙裏面，咁啊轉個圈，咁啊有張嘢咁包佢，咁啊俾我家姐，因為我家姐去買噶嘛，咁成個心裏咁啦，哎呀切多2嚿啦，切多2嚿我哋多1嚿食啦。嗰陣時唔係貪心啊，但係人之常情就係咁嘅樣，我唔知你明唔明白意思？即係話你睇住佢切，好有效率咁切，佢又唔會切親手指，可能隻手喺度喐啊嘛。你橫掂都係咁，不如切多2嚿啦，好似佢個心裏咪求下你啦，咁啊不如切多嚿啦。因為咧，咁啊分到翻屋企咧，我唔記得我咩啦。咁我通常我都食到4嚿嘅。4嚿。咁我妹我唔記得食咗幾多嚿啦。咁我家姐可能食多啲啦。咁但係總言之，大家平分先咯嚇。咁你切多嚿嘅時候咧，咁我當然中間我諗我可以食多嚿咯，個諗法就。咁你如果你食多嚿嘅話，已經好好，即係覺得好好啦。咁你會唔會諗佢切多1嚿俾你，你就要俾多啲錢佢？唔會，因為我哋話明3毫就3毫，嗰陣時嘅諗法唔會話你3毫，喂我切咗4毫俾你啊，你買多啲啦，冇可能咁。佢可能收翻你1嚿就算㗎啦，如果係嘅話。咁但係個諗法就係咁咯嚇。咁總言之，佢又唔會話，因為細路仔就嗰個唔識大細或者點嘅樣啊。其實佢可能一切落嚟嗰嚿咧已經係固定咗㗎啦，每一次都差唔多，所以佢切幾多嚿俾你咧，其實係冇分別嘅。即係你大嚿啲細嚿啲，後來我哋先知大嚿啲細嚿啲，但係因為我哋要分嘅緣故咧，所以其實覺得你以為咧就越多件咧就越好嘅。即係個諗法就係咁咯嚇。
咁呢係第一點啦。咁你問起話點啦？第二樣嘢咧，咁我哋話我哋有冇地方去咧？其實好多地方去。我家姐周圍即係帶我哋周圍走嘅，帶我哋周圍走嘅。咁就當時咧譬如話咧，我好記得有一次或兩次，佢帶我哋去出街搭巴士嘅。出街搭巴士。但係爸爸媽媽唔知嘅。哦。佢亦都同我家姐同我講嗱，唔好話俾阿爸阿媽聽㗎。佢想出去玩。佢唔係玩㗎，帶住我哋啦，知唔知係？佢唔係玩㗎。嗱，舉例嚟講，我仲記得我哋當時我屋企住附近嗰度咧，有一個叫蘇屋村。蘇屋村咧就有一個巴士咧，就係有一路線巴士係叫做2號 F 嘅，去觀塘。觀塘係好遠嘅。我哋住喺咧就九龍半島嘅西邊啦。佢嗰個觀塘咧係喺嗰個係東邊嚟嘅。係東邊嚟嘅，好遠嘅觀塘。當時嘅觀塘係啱啱填完海嘅啫，啱啱填完。佢填海出嚟嘅就係當時講佢觀塘係本來就一個好細嘅漁村仔。我如果從佢嗰個字觀塘嘅意思咧係一個好細漁村仔，但係佢填咗海之後咧，咁我哋會搭巴士去嘅。咁嗱個諗法咧就係話咧佢拖住我，同埋咧就係孭住我妹啊嘛。細路仔係半廢噶嘛，細路仔半廢咧，佢係5仙嘅啫，即係斗零。如果我冇記錯係斗零。佢上車嘅時候，咁孭住嗰人唔計啊嘛。我就因為咧我細個4歲啊嘛。如果我即係咁講，佢上巴士嘅時候，呢個細個4歲啊，佢都可以咧係免費嘅。咁所以我家姐唯一就係因為佢當時已經係大過晒我哋，咁所以佢唯一俾咧佢自己一張飛，咁但係帶住我哋3個人去啦。咁只係覺得咧，好似沿途咧，好似風馳電掣啊，個巴士又朗又成，我都唔記得啦。一去到觀塘，我仲記得嗰位叫觀塘。一落車嘅時候，哇，沙塵滾滾，全部啲地盤車又多，起重沙塵滾滾，即係一味好似頭先我哋喺出邊嗰度咧啲，哇，起晒啲沙啊，尤其是有風啊咁嗰時，即係周圍污糟邋遢，咁冇城市冇剩嘅，乜即係冇啲鎮啊，冇啲咩，可能有，但係可能遠啲。但係因為個位咧。我記得咧就係而家嘅叫做觀塘碼頭附近嘅，即係觀塘而家仲有碼頭嘅。咁喺嗰笪地方嗰度咧落車，咁喺度咧就兜咗唔夠2個圈，即係哇又唔會出到去話比較旺啲嘅地方啊咁樣。咁嗰陣時通常嗰個應該係熱天嚟嘅，唔係冬天嚟嘅，覺得好曬，沙塵滾滾。咁又即係咩啦？好似即係喺好多即係嗰啲運輸車，我哋叫泥頭車，啲泥頭車即係一味運泥頭，即係運嚟運去，同埋好多啲起重機，可能起緊啲建築物啊咁樣。起重機即係 cranes 嗰啲啊起係咪起身個起？起身個起起重啊嘛，起重機咁。咁我記得咧就落咗車都唔夠咩咧，就搭好似我感覺就係搭下一班巴士就翻嚟啦，即係總之叫遊車河啦。咁你哋點解去咗？冇得解喎，家姐帶你去咪去咯，我都唔知去邊度啊嘛。咁你唔知佢點解我唔知喎。哦。咁但係佢出街我又覺得開心喎，因為我哋屋企好細啫嘛。我哋5個人住喺我諗係即係細個72 square feet 嘅一個位，我應該同你提過嘅。都即係當時再咩啲可以喺另一集裏面再講啦。係好難有一個玩啊或者咩，所以出街係中意嘅。我哋即係喺我嘅感覺，我覺得出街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啦，即係話啦，爸爸媽媽唔知嘅嚇，即係個風險好高。總之係爸爸媽媽係唔知道咁風險好高啦，咁然之後風險好高就係點樣嘅風險？係咪唔識翻去，定係有人風險係後來先講啫，但係因為當時你細路仔乜都唔知啊嘛。但係原來當時你知道咧，就係第一就即係細路仔出街咁，你其實好多嘢你都唔識得點處理啊。譬如話係有車啊，或者係我哋當時有一啲叫拐子佬啊嘛，嗰啲拐子佬啊嘛。同埋有啲人咧係搶嘢噶嘛，即係可能咧，你只要有一個大人就可以撳住我家姐，然之後搶走我妹。而當時一定有人搶啊！即係我哋後來知道嘅話咧，我哋就
即係呢啲叫風險啊！就係當時細路仔乜冇風險啊，唔知咩係真實嘅風險。呢個係因為你唔知啊，就係真正嘅風險啊，就真係。咁但係講翻就係咁嘅樣啦。咁啊結咗咧就翻去，咁可能係即係翻到去，然之後咧就仲夠錢，你知道啦，就係嗰陣時唔食早餐㗎啦，應該就斗零去斗零翻嚟，然之後就買叉燒食飯，咁啊啱好每日5毫㗎。係。咁另一次咧有一句有印象咧，就係咧就係搭船啦，帶我哋搭船啦，我家姐嚇。咁嗰陣時咧就喺我哋屋企。就行去一個咧舊嘅深水埗碼頭，咁嗰條街嗰啲我而家仲記得嘅，就而家係北河街。即係如果你住過美河樓咧，你美河樓嗰個附近咧有一條嗰條街咧，就再隔一條就叫做北河街，有一條叫南昌街。北河街如果你直落咧就舊嘅深水埗碼頭。咁嗰陣時咧有兩條線嘅兩條航線嘅船，一條線咧就去中環，一條線咧就去上環。咁我哋冇錢搭巴士，或者係要慳錢啦，或者係咁樣。咁我家姐一樣咁樣，即係拖住我就係孭住個妹啦。咁然之後喺屋企咧就行去舊深水埗碼頭，都好遠㗎，其實都好遠㗎。好遠係大概幾十分鐘。咁啊不至於，咁我哋啲細路仔都我諗手腳靈便嘅。即係用而家嘅諗法咧，我諗超過1.5或者係2公里嘅，1.5至2公里我估都有嚇。咁真係都算長嘅。如果今時今日諗翻上係長嘅，咁帶住我哋去搭船啦，咁又收斗零啦，因為啫我收我家姐啫嘛，細嗰個唔收，即係我啦，孭住嗰個唔計。咁搭嗰隻咧係即係仲要話當時船係分頭等同埋二等嘅，頭等又有位坐。二等嗰啲咧就側邊位坐，就坐樓下嘅，好嘈嘅，因為架船嘅嗰個 ferry 係我哋叫做 ferry 啦，嗰個 engine 就喺底下嚟㗎嘛，好大聲嘅，咁你好嘈嘅。咁但係即係嗰陣時又覺得佢幾有趣嘅，我仲記得咁嘅兜海風啊，哇，係即係有啲叫做百感交集啊，百味紛陳啊，百味紛陳。點解咧？有啲油渣味，啲電油味嘅即係。有啲鹹味，海水啊嘛，有啲魚味，有魚味。點解有魚味咧？因為你嗰啲魚死魚啊，啲魚衝咗上岸邊啊，咁整翻啲臭味出嚟。因為嗰陣時你跟個海出去咧，唔係乾乾淨淨，唔係而家啲海咁遠噶喎。咁就係有垃圾味，即係百味紛陳嘅意思係咁解。即係搭船，我仲記得嗰次咧，就係我哋搭船去上環嘅。中環就人哋翻工嘅地方，上環咧就係人哋工作地方，即係好多勞動工人。因為你沿住嗰啲咩碼頭咧，喺舊陣時香港嘅嚟講咧，就係一個好旺嘅一個市集嚟㗎。逢親嗰啲碼頭附近嗰啲咧，係一個交通樞紐市集，一個 marketplace 咁嘅樣。城市個市係市集，即係個 small market。市集。嗰個集。一個市集，集合個集啊嘛，即係集埋一齊。咁我哋想咧就上上環碼頭，咁咧啱啱對埋嗰個地方咧，就周圍都有嘢賣，有間士多，我哋通常有啲叫士多啦。士多。咁嗰陣時阿家姐就買一支咧維他奶，我仲記得維他奶嚇。維他奶，你知唔知我細嗰陣時都係飲好多維他奶？你有維他奶，因為維他奶係一個品牌嚟嘅喎，係香港嘅品牌嚟喎，你點會飲到？澳洲都有嘅，澳洲都有。但係我係後嚟先知道係同維他奶同一個。佢真係衰喵，即係豆漿嚟㗎嘛，而家本來就英文係叫 Vitasoy。係 Vitasoy，你淨真係飲 Vitasoy 咁啊 OK 啦，咁真係入口啦嚇。我以為你即係澳洲當地應該好多呢啲嘢㗎啦，應該豆奶咁樣。咁我哋係飲維他奶。咁唔平㗎，2毫子，2毫子。咁即係總唔知咧，去咗飲一個人分咯，一個人唔係即係一支3個人分咯。咁我飲啲阿家姐飲多啲啦。咁個阿妹又唔識㗎啦，通常都係可能瞓咗覺又好，或者嗒嗒少少就算㗎啦。咁就即係而家你講阿姑姐啦嚇，即係佢會細啲，佢成日都係瞓覺㗎啦，即係孭住嘅時候就瞓覺。
咁又記得咁嘅樣啦，咁啊跟住飲完支維他奶咧就搭船翻嚟咯，又係差唔多食飯時間，咁啊又買3毫子啊，3毫子叉燒咁又晏晝咁啊，我又瞓覺又唔定，咁我妹繼續瞓又咁啊，總之係咁啊，即係中意出下街咁嘅樣嚇。咁呢個係第二樣啦。咁啊可以唔介意講埋第三樣啦。我仲記得年紀大少少嘅時候咧，我妹都識行嘅。啱啱又孭又行嘅時候咧，就因為我哋住喺嗰啲舊樓咧，即係其實咧一個單位裏面咧係已經間開7-8伙人嘅，7-8伙人，一伙即係一家咁解，一伙兩伙三伙意思係 household 咯。伙係一種人。一個單位，一伙人即係一個單位，一個家庭單位。兩伙人，團伙、家伙都係咁解嘅。一家伙啊，咁即係嘅意思，即係一個你一群人咁嘅樣啦。一群人係一群嘅，而家呢個係一個即係屋企啊，或者係家庭嘅單位嗰一伙咯，一伙啊。咁啊，講翻開就咩嘢咧？咁因為你有唔同嘅伙數啦，唔同嘅人啦。咁我記得咧就係一定有細路仔噶嘛，咁其中咧有一個咧就較為大啲嘅，咧就係叫做阿龍啊，一條龍個龍啦。咁我仲記得我叫佢做龍哥嘅，龍哥。咁我家姐係第二或者第三代咁上下啦，即係佢哋咁都有咁佢同另外一個女孩子咧係第二第三咁，即係當一屋企嘅時候咧，屋企人多數走去翻工啊嘛，咁剩翻嚟有一次咧就我哋有好多細路仔一齊出街，好多細路仔一齊出街，咁就包括阿龍哥啦，包括我家姐啦，包括其他伙啲人啊，我記得係有一個又唔知係叫做豬女啊，或者係大細面啊咁嘅樣。個大細面意思即係話佢瞓覺嗰個人咧，嗰個細路仔咧瞓到嗰個面大，一個叫面細咧叫大細面啊，個花名嚟嘅。係花名。咁一齊出街嘅喎，咁我哋出街嘅時候咧就去到好遠嘅，去到一啲我哋係叫做嗰啲叫7層大廈利靜屋村。咁啊其實又4-5條街口到啦。咁但係我嗰陣時咧就唔知點解喎，好聽話喎。我哋即係細路仔嗰陣時乜都唔知㗎嘛。咁通常話出街咁咪一齊咧。咁係第一次咧，點解我咁樣樣？我家姐第一次係冇拖到我手，即係或者拖唔住我手，因為大家一隻細路仔出街嚟，我唔知你有冇感覺。一個人兩個你唔覺㗎，但係如果你細路仔出街咧，通常好多活力㗎。你會跑，你唔會行，你會咧又跑又行，又會周圍望下咁嘅樣啊。細路仔好多活力㗎，又係咁嘅樣。咁即係我亦都唔知啊，我係咪特登揈開隻手啊？因為出街我因為同我家姐鬥快，咁因為我家姐可能孭住個妹啦，大家行咁係個個馬路喎，係有車嗰啲馬路嘅喎，係個個馬路，同埋中間有啲路咧係有欄杆嘅，我唔記得邊條街啦。欄杆啊，即係有一啲即係有啲欄杆咁嘅樣嘅，兩行嘅。如果香港嗰啲就係兩行嘅。一個粗啲，一個幼啲，咁啊拍埋就係分開呢一啲嘅行車道，呢度上行，呢度下行。我哋呢啲叫咧欄杆，欄個杆字，即係棟喺度，即係咁嘅樣。咁我記得咧就大啲人咧，阿龍哥嗰啲咧，嗰個阿龍哥咧，我諗當時佢有8-9歲嘅，我諗佢有8-9歲嘅。佢哋嗰啲人咧可以一趴過去，咁啊將個身係轉過去咧，咁啊趴嗰啲欄杆啊，好威喎！我哋覺得佢好威喎，好威啊！即係好快啊，好威啊咁嗰啲樣。邊個威啊？威喎，好威水，好威啊！未聽過，好威喎！你威唔威啊？好威風喎，威風凜凜喎。係威風㗎，係。好威風喎！真係一趴過去，我哋做唔到，我哋係趴中間嘅。咁啊，呢啲全部空位嚟嘛，一個中間一個欄。咁係咪有機會啲車會撞？有機會㗎，但係我記得咧個阿龍咧就其實幫我哋睇埋㗎。咁啊幫我睇就冇車啦喎，哇有車等等咁啊，冇車啦過去啦，咁啊一齊過去咯。
咁嗰個大嗰啲阿龍咧，嗰啲咧趴趴過去，咁我唔記得我家姐點過。總之我哋細路仔係活力多啦。咁我自己我記得我係中間爬過去，係都好快嘅都爬過去，咁啊跟住追阿龍咯，好好玩嘅嗰陣時覺得係。咁你話咁我家姐係即係亦都我哋三姊弟妹啦，咁啊都有機會就咁樣去玩。咁譬如話，我仲記得去到嗰陣時咧，去到一個地方叫李鄭屋村，咁中間咧有啲地方叫兒童遊樂場。咁咧我家姐就用條孭帶，因為點解孭住我妹咧？有條叫孭帶，孭帶咧就然之後咧就將佢串埋出嚟，咁啊綁喺嗰啲叫做嗰啲叫做點講啊？嗰啲叫做攀爬架啊！我唔知你有冇印象，攀爬架咧嗰啲一塊布，唔係布嚟嘅，鐵枝嚟嘅，布鐵枝啊，鐵枝嚟嘅，鐵通啊，或者我叫做攀爬架，即係等啲細路仔咧係爬上高嘅喎，2層到啦。咁你可以咧爬住佢咁樣走嚟走去。咁我家姐就通常咧將個孭帶咧綁喺中間嗰支啦。咁然之後咧就俾個妹咧喺度咧好似玩盪千秋。千秋我知道，但係呢個我唔記得，因為有俗名，我哋叫做呢個正寫係叫攀爬架啦，我哋叫做咩咧？一時叫係啊，係做咩嘅？咪會爬上去咯。你爬俾你玩啊？俾你玩嘅兒童遊樂場嚟㗎嘛。即係其實我諗喺澳洲呢都有嘅，不過佢會保護晒你啲，呢啲真係鐵嚟㗎，呢啲冚崩頭㗎，同埋跌落嚟咧係硬地嚟㗎。係砰砰咁跌落嚟咧，你一定流血㗎啦，流蚊飯啊真係。流蚊飯。係啊，咁就將佢打個結，咁啊然之後俾我妹，咁然之後咧細路仔咪喺嗰啲地方又玩下上滑梯啊諸如此類，咁記得係去過2-3次咧，係都幾遠嘅地方，咁然之後咧就係一齊翻去屋企，咁啊冇一家人嘅父母知道咯，或者係就係咁咯嚇，咁都有趣嘅經驗嚟㗎嚇，咁呢啲活動我講到呢幾個先啦嚇，都其他啲冇咩啦比較係即係印象都係咁上下，都冇咩特別㗎啦。除咗呢幾個之外，啱啱你講到係馬路油車，咁係咪好少人先揸車嘅？唔係嗰陣時應該話路面冇咁多車，冇咁多車，路面冇咁多車嘅，基本上就唔會而家咁密嘅。而家譬如話香港又好點都好咧，周圍都係車嘅種類都多。咁以前嚟講咧，單車就多嘅，香港就即係第一就揾食啦。多數人哋咧用人力加埋咧單車啲我嚟運載，即係如果係短程啲嘅咧，就用單車嚟運載啦。咁因為香港即係都係慢慢發展啦。我最記得嗰陣時，如果就算你譬如話我哋冇咁多士多或者冇咁多超市，冇超市嗰陣時邊度有啊？超市咧去到上個世紀80年代先開始有嘅。即係你我大個㗎啦，係啦，我大個未必30幾20幾嘅都。廿幾。咁先有嘅。咁就以前嚟講咧，譬如話你要買米啊，買叫火水啦，火水即係話 kerosene 啦，即係你燒火水爐啊嘛。咁同埋蠟燭唔係 kerosene，唔係蠟燭 kerosene 係你會用嚟火水爐，咪擺落去煮嘢食咯。你唔係話有煤氣㗎？咁邊有煤氣啊？冇煤氣㗎。冇啊。冇㗎，煤氣好貴㗎。煤氣當時係好貴，係有煤氣，但係一定係好有錢嘅人先用到煤氣。第一，你一定要住一間屋先啦，一間獨立屋啊，或者係獨立嘅單位你先有啦。第二嚟講，你先至申請煤氣啊，咁嗰啲無論申請費又好，嗰啲叫俾 deposit 啊，嗰啲叫做按金又好咧，係好貴一樣嘢嚟㗎。咁你只能夠用啲咩啊？火水爐，一啲即係其實而家某一啲都有嘅，就類似。你喺一啲戶外活動嘅時候咧，間中用，但係都好臭嘅 kerosene。咁其實我唔係想講呢樣嘢，即係話你買啲雜物啊，買米、買啲燃料，我叫燃料啦，買其他啲叫做咧係其他啲嘅供應啊，你要去一啲咧就係米鋪啦，米鋪當時嚟講係除咗賣米係賣埋啲火水嘅喎，咁啲人咧就揾架單車啦。單車送貨，
送到你嗰個樓下，然之後咧就抬上搬上5樓，咁然之後咧就係俾錢。當時嗰個行徑咧就咁嘅樣啊，就唔係話哇我可以我自己出街買，去超市或者去其他地方買嗰啲嘢，因為有啲重嘅，你米都買，譬如舉例講啦，我哋買10斤米起嘅嗰陣時就，咁你咪10斤起啊，買10斤米起，即係你唔會買1斤嗰啲咁，係啦，即係開始啦嚇，買5斤。或者買10斤起，咁即係你唔會買半斤咁濕碎㗎啦。因為頭先你講到火水係咪？係真係咁寫啊！真係火嘅水，因為佢係 liquid，因為佢用我嚟燒火，唔係火水咯。火水即係而家用今時今日我知道咧就係 kerosene。但係話俾你聽啊，飛機都係燒 kerosene 嘅。飛機唔係燒靚嗰啲嘅，飛機係燒渣啲嘅。我好似好多年未聽過。你冇聽過，因為你冇用啊嘛。唔係，我以為之前啲人會燒做蠟燭，佢哋會燒啲 kerosene，但係之後就冇晒啦，好似。冇，因為呢個係佢嗰個叫做咩啊嘛fractionization of petroleum 啊嘛，一定有嘅喎，即係做出嚟，即係。同埋佢呢啲咁嘅一浸咧，佢分俾唔同嘅嘢，因為而家係俾人做燃料嗰啲火水係渣一啲嘅，咁但係如果飛機用嘅時候咧係靚啲嘅，佢嗰個燃燒嘅效能高啲嘅，咁所以咧佢都係做出嚟叫做 kerosene， 但係飛機用嗰隻咧係 kerosene 中咧係比較係精細一啲嘅，因為任何嘢咧佢都係唔同嘅 fraction 噶嘛，嗰啲組成。做如果係俾人做嗰啲普通燃料咧，係通常係其實啲混合物多啲啊，雜質多啲啊，咁嗰啲咁咯嚇。咁火水爐當時講係一個好普遍嘅嘢嚟㗎，因為你唔會嗱，第一我哋廚房咧係我哋話有7、8家人啦，一個廚房裡面雖然個裡面都大嘅，但係7、8家人咧係擺自己唔同嘅爐具喺嗰度喎。通常咧就一行行嘅，我記得我哋嗰個位置咧仲有兩行，一個係擺一個中嘅火水爐，一個係擺一個細啲嘅火水爐。中嘅火水爐細啲嘅火水，中嘅火水爐嗰個咧就我哋煮嘢食，細啲嘅火水爐我哋煮煲水咯。煲熱水都係咁嘅喎。我哋冇熱水供應嘅喎。咁嗰啲爐似唔似而家嘅嗰啲打邊爐，定係而家廚房嘅？冇啊，唔見晒啦！嗰陣時啲爐係咁嘅樣㗎。嗱，如果係咪獨立嘅嘢？獨立嘅嘢嚟㗎，獨立嘅爐嚟㗎，呢個爐具嚟㗎。通常係咁嘅樣嘅形態啦。咁下低呢個咧就係一個廳啦，就我哋裝嗰啲火水啦。呢中間呢個咧就係嗰個基座啦，就有一啲嘅棉芯。棉芯。呢個嚟晾住嗰個爐喺上高嘅。佢燒嗰啲嘅時候咧，火水爐嘅時候咧，其實就係話咧，你揾地方去倒啲燃料入去，下低嗰個箱裡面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啲嘅 wick 啊。呢啲應該係 wick 嚟嘅，有冇記錯？係咪 wick 啊？即係CK 係 K 啊，係啦，總之係啦，係啦，引佢上嚟燒。咁佢呢度咧，你點着火嘅時候咧，咁啲火，咁佢會咧就有幾多條棉芯啊，幾多條芯咧就咁樣，你晾起上嚟嗱。如果你呢個係爐咧，就咁樣炒咯，炒餸啊。如果細啲嘅時候咧，就咁嘅樣。通常咧，佢用幾多芯起㗎？佢嚟講咧。有啲叫 10，有啲咧就10條芯，有啲咧就12條芯。咁越多棉芯咧，佢越猛嘅個火。當然咧，佢食嗰啲火水就食得越多嘅。咁獨立嘅。咁呢隻嘢你哋到幾時用？用到幾時？用到哇，好遲好咩嘅喎？用到1970幾年嘅時候咧，搬咗去一啲公共屋邨啦，我哋用石器係用嗰啲叫做咧係罐裝石油氣啦。罐裝石油氣啦，就一啲嘅 petroleum gas 啊 ，PLG 啊 ，PLG 就當時就亦都係喺人哋喺出邊咧，就叫人哋咧係運一個嗰啲嘅 tank 過嚟嘅，一個 tank 啦，係叫做 cylinder 或者叫做
咁一罐罐鮮連帶過嚟啦。咁有啲就係36個咯。我所知嗰啲係36kg 啦，有啲係24kg。我唔知係用磅對，應該係用錯咗。36磅、24磅。佢計重量嘅。嗰陣時咁係用到嗰陣時啊。咁用咗呢個嘅 PLG 咧，咁啊煮食啊容易咗好多，就亦都冇咁多嗰啲難聞嘅臭味。但係健康啲。可以咁話啦，又唔係叫健康啲嘅，冇咁唔健康，應該話就唔係叫。你煮親呢啲嘢一定唔健康噶咯。冇咁唔健康唔等於健康啲喎。咁同埋你當時嚟講咧，都有啲咩㗎？有啲大家自己要遷就嘅。譬如話我呢家人煮緊嘢嘅時候咧，你另一家人咧，你又好少話兩家人同時一齊喺左右隔離煮啊，好唔方便㗎嘛。即係大家要遷就嘅時間嘅，有啲人會早啲煮，有啲人會遲啲煮咁嘅樣。咁同埋煮嘅時候咧，所以你煮飯都好一定要好簡單、好直接、好快嘅。譬如話咧，如果你諗住要蒸嘢啊、蒸餸啊，你就擺埋喺飯煲裏面一齊蒸㗎啦。即係又要煮飯又要蒸嘢㗎啦。你唔會話我一個餸我炒起呢樣嘢，然之後再加第二個餸又炒。如果你今時今日你去煮一餐飯咧，你冇得2個鐘頭啊！你真係整唔到啊！如果咁嘅樣，但係你一定要諗啲簡單嘢咯。譬如好似嗰陣時我哋細路仔食嘅時候係咩咧？一係就蛋咯，即係煎荷包蛋係最快㗎。煎荷包蛋荷包即係嗰啲fried egg 啊，或者咩啦嚇，fried egg 或者係咪叫做新 egg 啊？嗰啲叫做即係用油，然之後倒隻蛋落去咁樣，太陽蛋你都叫做咁嘅簡單啲咯。同埋如果你譬如話你點嘅樣咧，你係通常就係蒸瘦肉啊，或者係蒸豬潤啊，咁有埋汁啊，咁你喺埋飯面你咪一齊食咯，就係咁嘅樣啦。都40分鐘㗎啦，最少。40分鐘啊，係啊。咁你點啊？你想繼續，抑或有冇第啲？可能差唔多啦。好啊，唔緊要啊。其實我想講4樣嘢。講咗兩樣嘢。其他仲未講。咁啊，下次我哋講下你上學嘅經驗，同埋小學、中學，同埋你關注嗰啲朋友嘅狀態。好啊，冇所謂啊。咁留翻下次先講啦。咁一定有機會嘅嚇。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下次再見。好啊。拜拜。拜拜。